追夢我覺得係成本高同埋風險高㗎啦。咁你個眼裏邊要有方向，你腳裏邊要有行動。咁當然中間會有好多跌跌撞撞啊、失敗過啊，或者離開過啊。咁但係只要你去到最後尾，你好似隻牛咁樣，有咩就做乜嘢，堅持去呢個方向去做咧，咁就係一個追夢。我係 Tracy，我係偉喬，我哋係體育舞蹈運動員，亦都係今年黑錢女隊組別嘅拉丁舞冠軍。細個其實係媽咪帶佢去學跳舞嘅，係嗰陣時就應該係6歲左右，應該係13歲嘅時候港隊一直以嚟好多人都覺得我唔得，即係例如老師都係嘅嗰陣時。以前返學即係老師嗰陣時係唔俾我請假，咁去到啲佢就話因為你要 focus 翻喺你讀書嗰度，因為其實嗰陣時已經係 Form 5、Form 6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就嗰陣時覺得，我唔可以唔去嗰場比賽㗎嘛，所以我就要證明俾佢哋睇，佢哋都係錯㗎。咁當然 B 個比賽梗係 OK 啦，咁慢慢到依家畢咗業之後 keep 住出外比賽啦，咁就有啲運動雜誌印咗喺個封面度。咁我依家即係我前排我就拎翻嗰本雜誌翻到學校俾佢睇。我嘅心態就係當人哋可能打我啊，或者唔相信我，我就越要證明俾佢哋睇我係啱㗎啦。幾歲學跳舞？我應該係6歲學跳舞，又 keep 住去唔同嘅比賽。疫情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同內地嘅 partner 練唔到舞，就同佢拆咗夥。其實喺我造星之後咧，我 keep 住都有呢個教學。咁有一次上堂嘅時候咧，個學生就同我講就話：我真係覺得自己唔掂啊，我覺得自己未 ready。跟住咧，咁老師嘅雞湯當然就係話，永遠係冇 ready 嘅。空講咧，佢係永遠都唔會明嘅。所以我就話。依家老師咧係5年冇跳啦，條腰咧通常風濕嘅時候都勁痛。咁我就依家出嚟跳俾你睇。去到嗰日比賽出場之前，我都不能夠想像，盡我哋能力去準備咯。我都覺得自己未 ready 嘅，但係起碼我行出咗呢一步。應該15歲我就識佢。比賽前嗰3個月咧，我先揾到個一定要係佢嘅人，咁就係佢啦 Tracy 啦。佢出到賽場咧，佢嘅壓場感同埋個氣勢係有，所以對於我呢一個幾個月攞翻個狀態嘅人咧，我覺得有佢喺隔離咧就啱晒啦。佢哋突然間賴過就講：喂，依家黑池咧原來咧可以女比賽嘅喎，不如一齊去跳下女啦咁樣。我係好怕新嘗試嘅人嚟嘅，所以我好欣賞啲人乜都肯試。即係佢問我參唔參加女組，我又未試過，咁我就好啊，試下啦。啲人肯去，如果我自己一個跳，或者我未必會去黑池呢個比賽嘅。我哋就報咗3個項目，咁一個就係 challenge 嘅牛仔舞啦，咁就係一個單項嚟嘅。然之後有一個係男同女係可以一齊跳嘅3項。我哋都攞到3冠嘅成績嘅，即係我哋喺呢3個參加嘅組別上面咧，我哋都唯一嘅一隊香港選手嚟攞咗冠軍。Yeah. 今次嘅比賽有個好難忘嘅經歷咧，就係第一場比賽嘅時候開賽咗30秒啦，我就俾人嗌咗出場。咁由出到賽場咧，嗰個主辦人佢就咁樣望住我啦，已經好驚。跟住我就話 hello 咁樣，跟住佢就話I'm so sorry， 你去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原來佢真係認錯咗係一個男仔。我冇諗住佢以為你男仔，我係諗住佢以為要我哋着一樣衫。我跳男步啦，咁我即係着一個男嘅正裝，我幾驕傲喎喺呢件事上面。我本身個目標就係想成為一個男步，一個真係俾人會相信嘅男步。咁我係超級成功㗎，喺呢個 moment。咁啊繼續出場嘅時候，咁大家都好驚訝㗎，真係佢瞓框框，但係好似未有人試過呢件事。咁大家都好有掌聲啊！啲人俾掌聲我入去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全部一齊邀請我哋進場啦！我覺得參加呢個比賽已經贏咗啦，係真係因為我哋參加咗呢個項目，我先真係可以去到呢個咁靚